低聲讀讀，讀完再聽，聽完再讀，讀。Hello，歡迎收聽新一集嘅低聲讀讀，我係 Ian。我係 Bessie。我係飲者啊！大家記唔記得咧？我哋上次咧都有講過，內地有一間家庭教會啦，叫做石安教會。係咁佢哋咧喺上年嘅10月份咧就突然之間有20幾個牧者俾人拉咗啦。咁最嬲尾咧就確認係18個係啦被捕，同埋都即係因為一個互聯網嘅罪名啦，即係話佢哋非法去係咯用互聯網去傳播宗教咁樣，咁就即係依家個案件就睇下幾時審啊咁樣處理中咁樣啦。咁但係咧喺今年嘅年初1月頭嘅時候咧，又發生咗另一單類似啦，咁但係都係針對家庭教會嘅一件事啊。咁咧就係呢間比較出名嘅教會，可能咧都香港有啲基督徒都會聽過，因為之前都試過幾大件事，同埋我記得咧都係會即係有發起過一啲着黑色衫聲援喺香港啊嘛，係呢間教會嘅活動啦。啊！我仲記得我都有着黑色衫喎，嗰陣時嗰段時間係有響應。係啊，因為佢哋嘅領袖即係都係好出名嘅，咁就係黃怡牧師啦。咁佢多係咯，即係一陣間都會再講多啲啦咁樣。咁佢哋依家即係新一批嘅領袖咧，咁其中一位啦，叫李英強長老咁樣，係啦，未講邊間教會添。咁其實就係即係四川嘅成都秋雨聖若歸正長老教會咁樣啦。咁佢哋喺1月6號嘅時候咧，就有最少7個弟兄姊妹俾人拉咗咁樣嘅。咁之後咧就教會再陸續啦，即係發放消息啦。因為一開始俾人拉咧都未知咩事啊，或者即係唔知個罪名係點啊咁樣嘅。咁喺1月21號咧，嗰封代禱信咧，佢就即係話阿李英強長老去嗰個罪名咧，似乎就比較嚴重咯。咁就係煽動顛覆國家政權罪啦。咁最高級別冇錯，最高級別嘅罪。咁係咯，都有啲震驚啊，因為呢個最高級別啦，同埋當年咧記得即係呢個成都出去教會嘅頭先講嘅創辦人黃怡牧師，其實都係因為呢個罪係啦，即係而被拘捕咁樣嘅，同埋都即係罪成咗咁樣嘅咁樣。咁喺1月21號嘅時候咧，咁李英強長老啦，同埋佢太太啦，都仲未知道運喺係咯關押咗喺邊度咁樣啦。咁係啦，同埋有幾個傳道人同埋執事咧，就另外都係喺四川成都附近嘅地方咁樣嘅。咁我只要有依家最新再有啲 update 咁樣。係啊，佢哋喺2月6號就有個即係最新嘅代禱信啦。咁信入面就有提到，即係頭先講嘅李英強長老咧，就被關押喺呢個德陽看守所啦。咁另外其他有啲傳道同埋弟兄咧，其實大部分都係被關押喺呢個德陽看守所嗰度嘅。咁但係即係李英強長老嘅即係太太啦，張新月師母咧，佢就之前都係一同被帶走嘅。咁不過即係喺最新嘅代禱信裏面就講到咧，佢喺即係2月6號嘅上午咧，其實就已經可以取保候審啦。咁依家就翻咗去德陽自己嘅屋企裏面啦。咁另外仲有一個弟兄都同樣係有得取保候審，咁都係喺即係親戚啊或者屋企即係細佬嘅屋企裏面啦。咁但係都係仍然被監視咯。即係等於軟禁咁上下嘅意思上，或者好多人可能即係未必好知道呢個即係秋雨聖約教會係咩東西嚟啦。咁其實我哋以前咧都有提過下嘅，但係就即係未必好多聽眾會留意啦。咁其實秋雨聖約教會咧就係佢嘅創辦人咧就係黃怡牧師啊。咁就係即係佢係本身係一間
家庭教會嘅。而家黃怡牧師呢一個教會咧，佢嘅特點就係佢堅持信仰係公開化，即係佢哋唔會匿埋嚟聚會啊，唔會唔俾人知咁，佢一定係公開地聚會，即係話咧基本上你可以話咧，任何人都可以去參加佢嘅聚會嘅咁。咁而佢哋咧就仲有一樣特別嘅嘢咧，就係佢哋喺每年咧5月12號同埋6月4號啊，都會舉辦一次咧為國家祈禱會嘅。啊！嗰日有人問點解5月12號？我話點解咧嚇？係因為佢哋喺四川啊嘛，因為汶川大地震係啦5月12號。係啦嚇，係所以你話即係從佢哋訂立呢個日期，即係佢係一個國家，即係佢個地方係受到咁大嘅災難嘅日子裏邊紀念國家，其實佢哋係好熱愛呢個國家嘅，即係佢哋成個即係信仰嘅氣質係咁樣嘅嚇。咁黃怡牧師係咩人咧？咁特別？黃怡好犀利嘅，黃怡即係黃怡咧，佢本來佢未係牧師之前咧，佢係本身嘅背景咧係一位憲法憲政嘅學者嚟嘅。咁佢喺即係某間大學裏邊即係做教師㗎啦，大學嘅老師咧就法律系嘅咁樣。咁而佢亦都咧係即係喺個普及嘅層面咧，佢喺嗰陣時喺中國咧寫好多文章，即係講中國嘅憲政嘅前途啊等等呢啲嘢，又即係。仲有一樣嘢都對我嚟講咧係，我其實我當年即係10幾20年前，我點樣開始留意呢個人咧？因為佢有一個筆名叫黃舒亞啊，其實佢應該係佢個仔嘅名嘅，佢用佢個仔嚟嘅名咧嚟到做佢嘅筆名咧，就寫好多電影嘅文章、電影評論啊、電影分析嘅文章嘅。咁仲即係結集成為咗起碼2、3本書啊咁樣啊，咁。我就由嗰陣時開始留意到黃舒亞呢個人，初頭都唔知佢原來即係黃怡，後來有人話俾我聽嘅啫咁樣嚇。咁因為我本身我嘅背景都係研究嗰範嘢，即係信仰同埋呢個電影啊普及文化關係嗰陣時，咁就覺得咦喺內地有個同行喎咁樣嚇。咁由黃怡牧師，但係其實佢最初咧，佢即係做學者嘅時候，其實佢未信主㗎。佢係後來即係佢成年咗之後咧，佢先至係一個大人之後咧，佢先至成為基督徒嘅。咁佢即係就信主之後咧，佢就即係越嚟越投入呢個信仰啦。咁佢就全心地佢離開咗佢大學嘅教職咧，就創辦呢間教會咁樣咯嚇。咁其實黃怡牧師佢喺中國大陸咧，其實過去一路以來咧，都係好出名嘅，即係甚至係喺佢未曾信主、未曾做牧師之前咧，佢曾經係被內地一份嘅好有影響力嘅刊物咧選佢為中國100個最有影響力嘅知識分子。咁即係話佢喺即係大陸嘅知識界裏邊咧，都係一個好出名、好受尊重嘅人物嚟咯。咁所以佢去創辦呢間教會嘅時候咧，就更加令到人哋矚目啦。即係首先佢放低佢大學嘅工作，話做牧師，咁已經呢件事係好矚目啦。咁所以我諗可能咧係因為咁嘅原因，因為佢咁出名，就咁高調嘅呢個人，所以咧就內地嘅政府咧更加係好密切注意佢咯。注意佢嘅一舉一動啊，咁樣咯嚇。咁但係即係佢咧就點樣講咧？佢喺即係其實大陸咧喺2018年嘅時候咧，就通過咗一條年初2018年嘅年初咧，就通過咗一條叫做宗教事務條例嘅修訂版。咁修訂版咧就令到咩嘢咧？令到無論係三自教會同埋地下嘅家庭教會咧，都個壓力咧係大咗，因為收緊咗控制嚇。係嗰年我記得又有一輪嘅拆十字架啦。係。咁跟住然之後即係同埋開始嚴格啲去執行即係啲18歲以下嘅未成年嘅唔可以入教，參加宗教聚會。係啦，甚至嗰陣時係有見過有啲學校咧，佢都寫話即係譬如科學同埋宗教係唔可以兼容嘅呢啲 slogan 咯。係，所以同埋甚至係有啲學校咧係要求啲
老師啊、學生啊，甚至家長咧，係要簽一個咧不信宗教承諾書啊。係啊，即係係啊，嗰陣時有出現過。係啊，咁就喺嗰陣時咧，就即係為咗回應呢件事咧，就當時阿黃怡牧師咧，同埋即係一班嘅其他嘅家庭教會嘅牧者啦，就應該係黃怡牧師有份扯頭纜嘅，就帶頭咧，就即係同埋30位嘅家庭教會牧師咧，就聯署咗一份叫做為基督信仰的聲明啊。咁即係嗰陣時應該係大約8月嘅時候咧，出呢個聲明，咁就話明咧，佢聲明咩嘢咧，就係唔會加入官方控制嘅宗教組織咁啊，因為即係內地嘅政府就要求啲教會你一定要即係加入佢哋嗰個系統裏邊，佢話我哋唔會加入咁樣嚇。咁而呢個聯署咧，本來咧係去到12月10號嘅，當年12月10號咧就截止嘅，點知喺12月10號之前嗰日，即係9號咧。就當局咧就拘捕咗秋雨教會超過100人，拉咗佢哋100幾人，包括咗黃怡牧師同埋阿李英強長老。咁就秘密關押佢哋啦。就李英強長老應該後來過幾個月咧就好似係放翻出嚟嘅，當時係，但係咧黃怡牧師就一路冇放到啦。又過咗1年有多咧，去到2019年嘅12月底啊。呢個成都市嘅中級人民法院咧，就以煽動顛覆國家政權罪同埋非法經營罪咧，就判佢罪名成立咧，就判刑咧9年。咁係咯，嗰陣時都覺得已經係好重判咁樣啦，同埋都之後就疫情啊嗰啲啦，咁好似都冇乜再即係聽到咩好多消息咁樣。咁但係啦，即係原來咧佢哋就一路都堅持聚會啊，原來係冇停過咁樣樣。係啦，咁頭先講到啦，就係李英強長老當年都係即係佢係嗰100幾人當中其中一個人嚟嘅，咁同埋都。嗰陣時佢已經開始有講道啦，咁所以都算係教會嘅領袖啦，其中一個，咁所以佢都係要即係坐得比較耐咁樣，咁但係嗰陣時又最嬲尾俾佢保釋出嚟啦，咁出到嚟之後咧，其實我睇翻，其實佢一路咧呢幾年都係有啲代禱消息嘅，咁因為佢。頭先就係話佢哋堅持聚會啦，同埋雖然俾人叫做咁樣冚咗檔，同埋冇咗個最高嘅領袖啦，係啦，就係黃怡牧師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哋仍然5月12號、6月4號，甚至佢哋即係俾人冚檔嘅12月9號咧，佢哋都係會好高調咁樣話我哋今日搞祈禱會啦咁樣啦。咁所以咧，佢哋咧係我成日睇到佢哋嘅代禱信咧，都係即係嗰一日就俾人拉咗啦，跟住然之後拉咗幾多人啦，就係祈禱會嗰日啦。係啊，通常都係跟住然之後到夜晚或者第2日又放翻出嚟啦。即係呢幾年一路都係時有咁樣嘅消息啦。跟住同埋我諗佢哋都已經受到官方關注啦。咁即係嗰啲嗰陣時咧就係有話官方就係要啲弟兄姊妹，因為有啲係唔係好關事嘛，去參與聚會啫嘛，即係可能唔係領袖嗰啲啦，咁要佢哋簽啲即係唔好再返呢間教會嘅承諾書咁樣嘅，係啦，咁但係即係有一班人都仲係繼續返啦，咁佢哋就持續可能有時咧就會俾人屋企停下電啊，跟住然之後又即係突然之間俾人退租啊，即係冇得再租嗰度啦，咁樣即係係咯。都，但係佢哋又會不屈不撓咁樣去繼續，即係總之就用唔同嘅方式嚟搞你一餐咁樣啦。係啊，所以我睇到嘅時候，其實我都一路覺得哇，好神奇，點解即係會仲好堅持喎佢哋？係啊，所以堅嘅呢班友啊，所以係即係我覺得黃怡牧師好勁咯，即係訓練咗一班哇真係堅嘅人真係。堅嘅人，咁講翻李英強長老啦，咁其實我揾翻佢嘅資料，其實佢都係好堅嘅嘛，佢都係一個即係係啊，即係我諗佢都係知識分子啊，同埋都係俾阿黃怡牧師頭先講嘅特質吸引啦。咁因為佢其實李英強長老咧，佢原來都係北京大學嘅即係
政治經濟學嘅碩士嚟嘅，跟住同埋咧，因為佢話佢自己以前係喺鄉村出身㗎啦，咁佢都好想幫到鄉村咧去即係嗰啲人嘅知識水平提高，咁所以佢係喺內地咧喺好多個地方咧搞咗一個叫鄉村圖書館嘅係咯嘅活動咁樣嘅，叫立人鄉村圖書館咁樣啦。咁即係當年都好多人內地嘅即係媒體訪問咗佢啦，同埋佢都係曾經擔任過一本叫做《新青年權衡》雜誌嘅編輯部主任咯，所以都係一個知識分子，係知識分子嚟嘅，喺信主之前。咁但係又係去到某一個位咧，跟住佢就決定信主啦，同埋加入教會要做傳道人添咁樣。咁講翻係啦，即係佢近年係啦，即係頭先講話黃炎牧師俾人捉咗之後係啦，咁佢做咗啲乜咧咁樣？咁除咗繼續聚會之外咧，其實李英強長老咧仲組織咗一個祈禱會啊。咁而呢個祈禱會咧唔係咁簡單，點解唔係咁簡單？就係因為佢每日都祈啊，好勁啊！咁就叫中國的下午5點鐘啦。咁其實呢個咧係呼應咧，原來5點鐘係啦，原來咧以前咧好耐以前你有冇聽過？原來佢內地嘅教會咧，佢以前係有一個叫中國的上午5點鐘嘅。唔知喎呢樣嘢，即係凌晨，係即係清晨。就為到教會係中國教會祈禱㗎嘛，應該有一個咁嘅傳統嘅。而家變咗下晝5點。係啦，咁樣咧，佢原來咧就係因為2018年佢哋教會發生事之前，應該有啲先兆，因為譬如拉人拉得越嚟越密啊咁樣啦。咁然之後佢都已經 feel 到可能都有一日可能會面對比較大嘅打壓啦，佢哋教會。咁咧，李英強長老咧就同啲屋企人話，如果佢俾人拉咗嘅話咧，咁大家就每日下晝5點鐘一齊祈禱啦，咁樣啦。咁跟住咧到佢真係俾人拉咗喺看守所嘅時候咧，佢就發現，原來下午5點鐘呢個時間係極好喎。點解咧？因為原來下晝5點鐘放飯係啊，冇錯，醒目係啦，就係咧佢哋喺看守所放飯啦。跟住咧，因為係每個監倉去慢慢派咁樣嘅，咁佢哋咧係啦，冇錯，就要排隊分成2列咁樣，咁冇嘢做啊嘛。佢話係要等3個字到半個鐘咁樣嘅，係啦，咁佢就用嗰段時間祈禱啊，冇錯咁樣啦。咁跟住然之後咧，頭先話幾個月之後，佢終於離開咗看守所啦。咁但係咧，佢就發現原來呢段時間唔止係佢同屋企人啦，而係好多弟兄姊妹都有知道呢個約定啊。咁好感動咧，就係大家都有喺每日嘅下晝5點鐘為到佢哋去祈禱。咁跟住咧，呢幾年都係零零星星啦，有唔同嘅家庭教會嘅領袖都係俾人拉咗咯。咁好多人都知道咗呢個下晝5點鐘嘅約定，跟住慢慢咧就大家都一齊去喺下晝5點鐘，無論喺監獄外邊定係監獄裏邊係啦嘅人，咁都一齊變咗一個好龐大嘅祈禱網絡喎。冇錯，跟住然之後咧，真係有啲律師咧講翻出嚟啦，就係因為佢哋真係喺監倉裏邊見到，即係可以去探監或者接觸到嗰啲牧者啊嘛，俾人拉咗牧者，咁佢話佢哋都反映啊，佢一定要話俾出邊嘅人聽，我哋5點都仲係有祈禱噶咁樣。咁跟住咧，去到上年咧，更加形成咗即係一個公開啲嘅公共嘅平台啦。咁係啦，就叫中國的下午5點鐘咁樣，咁就有個 Zoom嘅 meeting 同埋一齊，係啊，即係全世界都參加得嘅喎，理論上係㗎，跟住咧仲要每日咧都係枕住有600-700人啊！哇，係啊，咁樣咯，咁所以好。嗱，香港啲教會祈禱會冇人去，陰公。可能有1/10嘅，係啦。咁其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即係都可以去 YouTube 啊。其實 YouTube 佢哋都擺咗喺嗰度，咁都有直播嘅咁樣咯。咁但係 Zoom 咧就可以交流咯，咁樣咯。咁所以都係一件好厲害嘅事情咯。真係好勁啊！可以即係。由一個屋企嘅約定變成好多弟兄姊妹一齊去加入嘅一個祈禱嘅約定。咁我知咧，除咗即係頭先講嘅中國的下午5點鐘祈禱會啦，咁其實
即係秋雨教會咧喺上年咧都有即係發表咗一份報告啦，就係一個2025年嘅中國家庭教會受逼迫狀況嘅報告。咁裡面都詳細記錄咗就係即係內地政府點樣用宗教中國化啦，同埋反邪教嘅即係理由咧，就去打壓咗好多唔同地方嘅家庭教會啦，亦都去即係例如就係將十一奉獻視為一啲詐騙嘅資金啦，甚至乎係將啲牧者定為係詐騙犯啊，或者用一啲經濟罪名去到即係控告一啲家庭教會嘅領袖啦。咁佢哋即係呢份報告就係好詳細咁樣即係列明咗呢一啲即係係啦被告啊，或者即係被帶走嘅一啲家庭教會嘅即係弟兄姊妹咁樣。Hello， 係咪一直有睇開低聲道嘅呢？其實我哋只係由幾個人營運嘅小平台嚟嘅啫。如果你中意嘅話，就課金支持下我哋啦。咪頭先即係我哋節目開始嘅時候咧，你阿 Ian 有提過即係石安教會啦。咁舊年石安教會舊年10月咧就即係好多位牧者拉咗啦。咁阿李英強長老，你頭先都講，即係佢已經聞到陣味嘅，應該即係可能遲早咧都嚟到再次會即係打佢哋即係秋雨教會啊咁樣。咁佢喺舊年11月嘅時候咧，11月底咧就發表咗一封嘅牧函啊，叫做如何為下一次教案作準備。已經有晒心理準備，就同佢啲弟兄姊妹講，就講到風暴來臨咧係遲早嘅事，就呼籲啲信徒咧要喺神學、喺教會論、喺家庭同埋個人層面咧都作好準備。咁呢個牧函咧應該係喺其實喺時代論壇嗰份週報嗰度咧係會睇得到嘅，即係有轉載過，所以大家有興趣即係詳細啲了解佢嘅話咧，係可以揾翻時代論壇咧嚟睇下嚇。咁另外咧，阿李英強咧就10月份咧，即係再做一份嘅牧函咧，佢就仲有趣，佢有講到咧如何在拘留所傳福音啊。咁呢個拘留所傳福音咧，佢就話咧。即係佢都指出咧，即係過去幾年咧，當局好熟練啊，用呢個煽動顛覆國家政權啊、非法經營啊、詐騙啊、偷越國境啊咁樣咧，就用呢啲罪名咧嚟到控告教會嘅領袖。咁然後咧，去到今年1月1號咧，就新修訂咗呢個治安管理處罰法咧，即係開始實施嘅呢個處罰法就仲有一條咧，加多咗一條第31條內咧，就叫非法宗教活動罪啊。咁呢個非法宗教活動罪咧，就即係李英強就預料咧，即係可能藉住呢條新加入去嘅罪名咧，就會即係再進一步擴大嗰個逼迫嘅範圍，即係拉闊個打擊面啊！如果用內地以往嘅術語嚟講就係所以佢其實真係一早已經預計到，同埋。係咯，仲要寫得做好多唔同嘅準備咯。係咯，我睇嗰封牧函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好似睇緊聖經咧，即係嗰啲使徒係啊，即係叫大家點樣預備定受苦啊，或者係咯坐監咁。即係我哋而家現代嘅信徒咧，成日睇聖經，成日覺得裏邊講嗰啲嘢其實唔係好關我事。即係尤其是佢講到一啲迫害啊、逼迫啊嗰啲又被鞭打啊，唔關我哋事咁。但係阿李英強長老佢係講俾佢作為一個現在嘅教會領袖，佢寫俾現在佢牧養嘅信徒睇嘅時候就真係好關事咯，真係。咁你突然間會覺得，我睇嘅時候我就覺得，喂，佢好似其實都同我哋講緊嘢嘅啫。不過係咯，即係香港都暫時就未去到呢個地步嘅，即係啦。咁可能咧，好多人都或者大家會唔會都有呢個諗法咧？即係點解要即係好似即係做乜喐佢哋啊？係咯，喐呢個石安教會同埋即係秋雨教會都係好似突然間好密咯，同埋即係打擊得好勁咁樣，同埋用一個咁嚴重嘅罪名咁樣。佢兩間出名咯，即係我嘅理解好簡單，即係覺得嗱石安教會佢曾經係喺被
被拆散、被打散之前，佢係北京最大嘅一個家庭教會。係而成都嘅秋雨聖約教會咧，就係、亦都喺中國西南部，其實好高調嘅一間教會。咁你即係點樣講咧？即係嗱，古老嘅即係自古語有云啦，中文裏面古語有云咧，就係、會覺得擒賊先擒王咁。咁佢當佢係賊嚟嘅，即係當局當你係對頭人，你係做一啲我哋唔中意嘅嘢，佢梗係打你最趌出嚟最高調嗰兩個咯，咁諗住打沉你咧就搞掂咯咁樣。係你呢個觀點同即係我之前訪問咗邢福增教授啦，咁佢都係類似咁樣講。我抄佢嘅，我覺得係啦，咁佢就係話咧，因為石安教會同埋秋雨教會咧，喺頭先講嘅2018年啦，即係嗰一輪嘅執法或者好緊張嘅時候，其實都已經係重點打擊嘅教會嚟㗎啦，咁樣。咁可能咧，當局咧就係見到哇，嗰年已經叫做取締咗佢哋啦，或者即係拉咗佢哋嘅牧者咁樣。咁但係咧，點知即係佢哋竟然仲可以。仲未收聲，係啦，仲未收聲咁樣，而且咧仲係好公開啊！我頭先講係啊，同埋一啲都唔隱藏咁樣啦。咁而石安教會咧更加因為疫情啦，跟住即係網上係啦，即係去擴展咁樣啦，擴展到從北京擴展到全國好多唔同嘅地方咁樣。就好似仲多咗人佢哋，好似係啦，仲多人係啊，以前好似係千幾二千人，依家係幾千人係咯。咁所以咧就邢福增教授就覺得，即係石安教會更加係踩中咗，其實中共咧最大嘅戒心就係呢樣嘢，即係就係組織好大，係咯，好多人組織啦，同埋跨地域嘅組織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即係覺得都要清除翻呢個所謂嘅餘孽啦咁樣啦。咁至於頭先咧講到話用經濟罪名嚟告啲家庭教會領袖咧，咁邢教授都話咧，其實呢一樣嘢又唔係話好新啦，就係其實近呢10年8載都已經係咁樣做啦。咁佢覺得呢個咧就係配合緊成個大環境，即係話依法治國啊嘛。咁所以咧，如果用非宗教嘅罪名咧，咁就可以簡單啲去處理，即係就話你犯法，咁我梗係要拉你啦咁樣。宗教嘅人士係冇例外嘅咁樣。咁但係咧，如果佢真係用一個非法宗教嘅名義咧，可能就會俾人詬病，即係就可能啲人就會國際層面講你係咪宗教嘅法例立得唔好啊，或者宗教自由出咗問題啊咁樣咯。咁所以就似乎佢哋已經建立咗一個咁樣嘅論述咁樣啦。咁如果再嚴重啲咧，就會話係煽動顛覆國家政權罪咁樣咯。咁係咯，我都有問到邢教授，咁點解用即係呢個咁嚴重嘅罪名嚟控告秋雨教會咧？因為秋雨教會似乎都係喺成都嘅喎，佢冇擴展到啊。咁跟住邢教授咧，佢就話可能咧就係因為官方對秋雨咧一早已經定咗性咯，就係因為佢好出名啦，同埋喺王怡嘅帶領之下，嗰陣時咧即係可能對政權嘅批判性真係比較強啦。咁但係即係其實呢幾年已經冇咁強啊咁樣。咁但係咧可能官方就會覺得始終就係嗰間教會啦，咁樣係啦。咁所以而李英強咧都係僅次於王怡嘅啫，咁樣都係同一批人嚟嘅咁樣。咁所以就要清除餘孽啦咁樣咯。我記得咧嗰陣時即係好早年嘅時候咧，秋雨教會直情試過咧係因為佢聚會嘅地點咧係被取締咗、被封鎖咗，總之就冇得喺某一個佢哋聚會開嘅地方，佢哋走去公園度聚會。係啊，試過。即係喺香港都冇乜教會夠膽咁樣做，公然喺個公園度咁公開，佢喺個公園度好大群人咁喺度聚會，呢個即係係咪追溯到北京守望教會啊？即係再之前。再之前係啊，北京守望又係試過咁樣，即係咯嚇，即係不過頭先你講起仲有一樣嘢嘅就係咧呢個即係中國下午5點鐘嘅祈禱會咧，我哋就發覺佢其實話咧係即係守望中國嘅為苦難嘅中國教會受迫害嘅中國教會祈禱，但係佢祈禱嘅範圍咧唔係淨係內地嘅家庭教會喎。係啊。
佢係有香港人㗎都。係啊係啊，佢即係嗱，曾經以往咧都試過咧為香港被囚嘅香港人祈禱啦咁樣嚇，亦都咧原來佢喺最新嘅最近嘅一次嘅祈禱會裏邊咧，佢嘅祈係咪琴日咋？係啊，琴日就即係琴日嘅祈禱會咧，就有為咧在囚嘅基督徒，包括咧係被啱啱被判刑咗20年嘅黎智英弟兄係祈禱嘅嚇。咁呢個即係原來都唔好覺得唔關我哋事。原來即係當我哋好多人咧喺香港，我哋覺得喺大陸裏邊啲嘢關我咩事啊咁嘅時候，原來內地嘅基督徒、內地嘅弟兄姊妹，佢係會關心我哋呢邊嘅情況，係會為我哋中間嗰啲受苦嘅人咧係祈禱嘅啊。咁但係阿黎智英咧就即係佢好犀利啊嚇！即係佢曾經即係有一次嘅訪問裏邊咧，即係幾年前嘅一次訪問嘅時候咧，佢就有提到，佢話你點樣講啊？即係你苦難咧，即係會令到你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啊！即係你受嘅咩苦難咧，定義咗你成為咩嘅，就會苦難咧會令到佢咧成為一個更好嘅人咁樣啊！咁同埋佢有提到咧，佢就話即係如果你相信神，如果我哋信神嘅話，我哋會相信咧苦難咧，所有苦難都係有原因，而上主咧亦都同我哋咧一齊去受苦，令到我哋咧，讓我哋成為我哋將要成為嘅人。所以佢因為咁嘅樣，佢覺得好平安啊！即係我哋一般人，即係我哋啲凡人，我哋覺得唉弊啦，即係判刑咁耐，即係本身已經喺場內係被困咗好幾年。即係覺得係自己一定覺得自己好無啦啦、無端端咁樣，咁但係佢係覺得佢好強調佢好平安啊！即係佢覺得呢個苦難係基督係上主同佢一齊去同行去受呢個苦難嘅咁啊！咁呢個有一位即係網上嘅即係好出名嘅作者啦嚇，即係可能有啲朋友都有睇佢嘅文章啦，就阿馮睎乾啦，馮睎乾就話佢即係其實啱啱就近期就收到黎智英喺獄中寄出嚟嘅聖誕卡，咁嗰張聖誕卡寫咩嘢嘅咧？佢就即係黎智英寫英文，我係咪要讀埋英文咧？即係 The Lord gave me a new life, a life I was blind to, a life of true peace, joy, spiritual concreteness and meaning.As opposed to my muddling in life in pursuit of purposes bound in the narrowness of my ego before. Now I'm free because I can see. 即係有啲呢個我讀嘅時候，即係覺得有啲唱以前有首古老嘅聖詩叫《奇異恩典》一樣啊。馮睎乾咧就即係有將佢譯做中文啦，將佢呢個聖誕卡嘅文字。就話上主賜我新生，這新生從前的我瞎了眼看不到，那是一種平安喜樂、靈性充實、意義豐盈的人生，不似以往般混日子，受限於狹隘的自我，只是渾渾噩噩追逐什麼。如今我自由了，因為我已經開眼，即係真係好似奇異恩典嗰個聖詩裏面所講，即係。以前我瞎眼，如今看見，即係我直情覺得，因為我知少少奇異恩典背後嗰個創作嘅故事，即係又係一個本來咧係表面上所謂撈得好掂啊嘅人，即係賺到好多錢，但係生活其實好混噩好成咁樣嚇。咁但係佢後來佢即係悔改之後，佢終於睇到，佢就話，即係我以前盲眼嘅，但係而家我睇到啊。即係就好似黎智英呢度所講嘅嘢一樣啫。就覺得好厲害啊！係佢明明俾人囚禁咗啦，咁但係佢係，但係佢都係咯，即係可以話自己係自由，係咯，即係呢個係好高境界啊！係咯，咁我哋都今日分享咗一啲即係咯，主要分享內地教會嘅情況啦，咁同埋係咯，即係頭先黎智英嘅一啲對信仰嘅睇法咁樣啦。咁不如我哋最後都可以為到一啲在囚嘅人士啊去祈禱啊，即係我哋做唔到啲乜嘢，但係咯，即係
都可以禱告去守望同埋支持佢哋咁樣咯。咁我見到秋雨教會咧，佢2月6號都有一個代禱信啦，咁裏邊有啲代禱事項，不如我哋都跟住呢啲代禱事項去一齊去祈禱啊，咁樣有3項嘅。好，咁係咯，大家可以首先一齊去為到被帶走啦、被監控喺屋企嘅同工同埋弟兄姊妹同埋佢哋嘅屋企人去獻上禱告。跟住咧，我哋都可以為到之前可能俾人帶走咗，但係依家咧已經返到屋企嘅弟兄姊妹啦，佢哋嘅身心恢復同埋靈裏邊可以堅固去禱告。最後咧，都為到教會喺逼迫當中可以持守信仰，彼此相愛，竭力保守合一去禱告嘅。最後咧，都想同大家去分享一節嘅經文啦，都係喺佢哋嘅代禱信嘅最後嘅。咁就係喺詩篇嘅130篇嘅5至7節。我等候耶和華，我的心等候，我也仰望他的話。我的心等候主，勝過守夜的等候天亮，勝於守夜的等候天亮。以色列啊，你當仰望耶和華，因他有慈愛，有豐盛的救恩。